搞乜啊？拆到台車溶溶爛爛嘅？哦，差啲唔記得，原來呢台 EVO4係要做全車內外翻新噴油。早幾日華哥佢哋抬完引擎，又拆埋前後玻璃，跟住肯定係要噴油啦。話咁快，師傅就噴好咗中途底漆啦。轉個頭，啲附件嘅色漆就噴好咗。然後車身嘅色漆亦都搞掂埋，係咪好精呢？好多車主過嚟之前都會問我哋有咩油漆，其實我哋主要係用鸚鵡同埋 PPG 漆，呢兩隻漆無論光澤度同抗劃傷效果都係唔錯嘅。另外為咗還原 JDM 味道，我哋用咗啞光漆去噴引擎艙，你睇夠唔夠味呢？全車噴油搞掂啦，跟住就準備裝機器。裝之前肯定係要將原來嘅線重新做包裹，一嚟係為咗美觀，二嚟係要確保用車安全。經過一日嘅奮戰，終於搞掂。今日就做住咁多，聽日繼續。